一齊上水4朵金花去飲茶，今次去試下新嘢，喺粉嶺嘉福村自家人酒樓，聽講唔錯噶。話咁快點心到，嚟飲杯，點心味道相當唔錯，食完一輪又一輪，個個街坊都讚不絕口，話好入味啊，好食到都唔記得影相添。負責人仲要好 nice， 見我哋三面口過嚟，極力推介佢哋嘅黃酒煮雞。既然嚟到，咁就試下啦。話晒我哋好幾個都係客家人，試下係咪真係有料先。開蓋，半隻雞嘅份量都幾多喎，上面有隻蛋。我係客家人，我同大家講，識得落煎蛋煮黃酒雞，一定唔會差得去邊嘅。睇個湯汁濃郁，真係落足料啊！一人一碗，試咗先，先嗒啖湯先。喂，飲到個街坊嘩嘩聲啊！啲湯真係夠晒濃，有雞味又足夠酒味，而且夠薑，街坊食到豎晒手指啊！正啊，食翻以前阿媽嘅味道。份量太多啦，食唔晒，唔好浪費，打包翻去俾屋企人試下，全部倒落去，好味嘅嘢一滴都唔好嘥啊！呢間酒樓喺粉嶺嘉福村啊，中意食客家嘢嘅可以過嚟試下。老實講，點心做得唔錯，黃酒雞絕對係一流啊，必食啊！